今日喺街市見到啲蝦好靚，就買咗1斤蝦。咁煮啲咩啊？賣下關子先。我煮呢個餸呢，送飯送酒都好好嘅，宴客都啱。最啱就係小朋友，啲小朋友一定會好開心。啲蝦洗乾淨，啲蝦去咗個殼。挑咗條蝦腸出嚟，啲蝦挑完蝦腸之後，我哋沖洗翻乾淨。我哋用廚房紙或者毛巾吸翻乾嗰啲水。嗱，啲蝦拍爛啦。你見到咧，拍到咁上下就得㗎啦，唔使拍得太爛。啲蝦肉咧拍爛之後，我哋唔使剁，咁啊直接調味搭一搭佢，俾1茶匙鹽，些少胡椒粉，咁我哋攪勻佢。唔使拍得太爛，因為太爛咧冇乜口感。咁啊由佢咧，仲有少少蝦肉喺度咧，即係唔係咁爛就會好啲。1茶匙生粉，海鮮嘅嘢簡單調味就得㗎啦，太多嘅嘢就會畫蛇添足。攪勻之後咧，我哋搭一搭佢。搭佢一陣咧，佢都起晒膠㗎啦，咁可以拎佢煎。我哋整蝦餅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將隻手咧抹一抹油。新鮮蝦膠啊啦，啱啱打完嘅就呢個。咁我哋兩邊都撳一撳佢，整翻一個蝦餅嘅形狀。咁我哋反一反佢，可以撳一撳佢，因為咧嗰邊仲未硬嘅。呢啲嘢咧就好易熟㗎啦，你煎到咧兩面金黃就得㗎啦。OK 㗎啦，煎多佢少少時間添。嗱，煎到佢兩面金黃就 OK 㗎啦。係咪好簡單咧？呢個就係我今日煮嘅煎蝦餅。咁我哋上碟啊！中意食辣嘅朋友咧，可以俾啲泰式嘅辣椒醬。
等我試下味先。好鮮甜，好爽，好有咬口。